大家好，跟住落嚟，我哋會教大家點樣連接 NAS。先進入主目錄，進入設置選項，點擊音樂圖書館，揀選要連接嘅裝置。喺音樂圖書館路徑信息度，我哋選擇添加網絡共享文件夾。路徑地址，我哋需要輸入 NAS 嘅 IP 同埋儲存歌曲嘅文件夾名稱。然後輸入 NAS 嘅登入資訊。之後會見到佢開始掃描緊檔案。完成之後，我哋返回主目錄，進入音樂圖書館，你就會見到 NAS 嘅歌曲出現喺音樂圖書館上邊。